一間店真係廣州嘅寶藏越南粉店啊！成間店就係一堆叔台開嘅啫，但係30幾蚊食和牛啊！呢啲就係高手在民間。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又係突如其來嘅一集。之前我 friend 推薦我去天河食一間係由一班澳洲退休翻嚟嘅廣州阿叔，俗稱老坑開嘅一間越南粉。一開波我去到嘅時候，我心諗碌柒啦今次，因為好核突啊！佢喺一個商場嘅底下嘅交接位嗰度，好恐怖。然後跟住成班阿叔仔喺嗰度玩手機，我心諗咩東西嚟㗎？結果原來臥虎大財咁。你好，歡迎光臨一位啊，唔該。喺邊度點餐㗎？想問。數碼點餐嘅。好啊，好啊。我話俾你聽，好多人都唔知道越南粉，越南嗰邊係唔好食嘅。因為越南咧貧窮啊，好求其嘅嗰啲越南粉。真係啊！以前打仗啲越南難民好多都去晒澳洲、加拿大、法國、美國。反正就係只要唔喺越南食嘅都係好食嘅。因為我去澳洲30幾年㗎啦。總廚啊嘛。係啊。咁點解而家翻返嚟嘅？外國啊嘛我。嗰邊撈唔掂啊！哎呀真係，可能可以咁講。反正一定要試嘅係乜嘢？你話俾我聽。火車頭啦，粵式紅飯同埋粵式酸湯。酸湯我夠膽講係廣州得我哋有。係咪啊，叔叔？你即管試下，食完你唔拍手掌咧，我乜都得。嗱，我睇咗下正嘅價錢咯，20幾蚊、30幾。越南菜係差唔多呢個價位㗎啦，但佢成個廚房好乾淨㗎。嗱，雖然全部都係啲叔叔啊咁樣。我想問咧，呢間店嗰啲叔叔係咪跟住你好耐嘅兄弟嚟㗎？係啊。知唔知上大眾點評啲人話呢度咧係老人場？嗱，呢啲講句啊，成間店最新鮮就係阿芬嚟嘅，咁都6、7。呢個袋係阿芬送俾我㗎，好唔好睇下？大家覺得？唔該晒。粵式和牛紅飯35個飯咧，就啱啱睇住阿叔叔一嘢一嘢炒出嚟嘅，乜都唔好講。嗱，我呢個反應係對佢嘅支持啊，但係老老實實呢個飯，你以為會好酸，佢學咗好多醬落去炒㗎嘛，但係佢一啲都唔鹹喎，呢個飯佢好清新，你完全食唔出咩化學嘢，係咪啊？呢個魚露係你自己整㗎？係啊，都好有試下有變化嘅。哇！喺廣州一定冇食過。佢呢一個魚露，你以為係嗰啲好臭嗰啲啊？佢唔係，你原先呢個飯啊，其實佢就係得番茄嗰種香味啊嘛。但係食完之後，你成個飯好似有嗰種爆炒過嘅甜味啊 ！M 幾嘅和牛啊？我唔信，係咪真係？哇，好靚喎！我俾佢講少咗㗎啦，我實際係 M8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就叫良心，1%的絕對係和牛，油肉徹底分明，絕對抵啦！諗下30幾蚊食和牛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三色蝦球。佢話呢個湯係大西嚟湯喎。菠蘿啦、泰國香菜、番茄、西芹、酸子粉喺越南都得賣呢個。喺邊度買㗎？有其他酸湯，即係喺你面前都只能夠跪低嗎？咁啊，冇咁高嘅。哇，好差好飲喎！有啲酸梅湯嗰種甜，亦都唔係好酸，聞到分有沉澱物㗎。又係酸子粉。嗱，聞到啊！其他店你絕對冇咁複雜嘅味道，呢啲叫做腹骨啊！咁大隻蝦球啊！你唔好以為普通蝦喎，佢同蝦餃裏邊嘅蝦肉嘅味道係一模一樣。呢個蝦球點解會咁好食嘅？唔係就係冰鮮蝦嚟嘅啫咩？冰鮮蝦我都可以點到佢好食。我冇用嗰啲古靈精怪葉，我係用鹽。少少，唔好再講啦，再講俾人抄你噶啦。嗱，最後食埋佢個粉啊，同佢有咩粉？米線。唔知啱唔啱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味道就係一個好好飲嘅酸湯味。但係如果你中意更加刺激嘅，你一定要加佢。應該係越南嘅，定唔知邊度嘅辣椒醬，非常好食。隻蝦2隻28蚊。啲嘅餐。哇，好熱啊！蝦嚟㗎。1%幾蝦肉啊100%蝦肉。大蝦比子啊！呢個真係，佢話正宗越南嘅做法嚟㗎嚇。非常實在，自己打嘅全蝦肉出嚟㗎。呢個隻最有精華，好甜嗰隻，佢揀得好嫩啊嗰隻。哇！我好多年冇咬過隻啦，自從做咗一個斯文人之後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嗰個火車頭，知唔知食神裏邊火雞姐嗰兜嘢啊？加埋埋。5種料，每種最少有2嚿，即係10嚿肉。跟住個湯底係我哋熬8個鐘頭嘅新鮮牛骨熬。係咪自己熬㗎？係。哇，好香啊！你話啲係咩牛啊？屠場攞出嚟唔係市場賣，全部啦。哇，好多喎！好似食緊沙律咁。佢個湯本來已經好鮮嘅牛骨味啦，然後咧又加埋佢啲越南嗰啲調料，真係呢個味道係好舒服。夏天啊，刺激你嘅食慾㗎。呢個部分呢個係越南寄過嚟嘅。我而家老實講啊，食到呢度嘅話，暫時冇一樣嘢係踩雷。
難聽啲講，個越南粉呢啲複雜唔到去邊㗎。即係你話叫我同你吹到天花龍鳳係冇辦法吹，因為人哋就係原材料，跟住滾熟佢最緊要係個湯底。其實呢啲咁嘅肉啊，佢有良心嘅，咪俾多啲你咯。39蚊一碗火車頭，有人見知啦，係咪？你有冇食過菜蘭嗰間啊？就喺對面咋？啊，菜蘭開咗嚟呢度啊？係啊，佢咪60幾蚊碗啊？最後公佈啊！今日我哋總共叫咗5樣嘢，3個主食，2個小食，158。記住我呢個編號嚟㗎。如果食到咁樣質量嘅越南粉嘅話，其實真係唔算貴啦。發覺呢排好中意對我喐手喐腳喎。我呢啲咁嘅極品千年貨，食你呢啲咁嘅嗰25年人仔就想擁有我，嚇死你！